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講一單咧發生喺新加坡，近日討論度都幾高嘅一單事件啦。係一條影片嚟嘅。咁影片咧就見到咧，一開頭有對母女咧喺一個即係類似一食堂嘅地方嗰度食嘢啦。咁呢個時候啊，即係有個阿伯咧就行過啦。你見呢個阿伯其實個行動咧都唔係好方便。咁啊，見佢要扶住啲台咧借力啊。諗下佢喺台之間就行過呢對母女嘅時候咧，佢就伸手咧摸咗一摸呢一個妹妹仔個頭，咁啊，然後啊，即係個阿媽就應該喝止佢啦，跟住然後佢嗰個即係佢個妹妹個老豆咧就行過嚟，咁啊，然後咧就非常之暴力咁樣一嘢推開。嗱，咁影片所見咧，佢係完全係成個推開嘅，嗰阿伯就瞓低咗。嗱，呢條片咧，其實就真係引起一個非常大嘅關注啊！咁啊，有啲人就話啦，咁啊，其實自己嘅女可能係俾人哋俾陌生人咁樣摸咧，咁作為一個父親咧，可能個反應係激烈啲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即係更多人質疑就係，首先第一，就算嗰個阿伯咧真係做啲錯嘅事咧，你可以咁講啦，有冇需要咧係要咁大力去一嘢推開佢咧？係咪先？嗱，咁啊，第二就係喂，講真啦，即係你有咩事其實可以話報警啊，即係唔需要自己咁樣係用暴力解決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其實咧就後續嘅事件係點咧，同埋成件事係點咧，同大家一齊睇睇啦。咁啊，根據呢一個現場嘅即係 CCTV 啊，同埋一啲片段報咯，即係大家可以去睇一睇條片啦。OK，咁但係你知放出嚟 YouTube 一定黃標咁，所以自己揾啦。嗱，其實影片所見咧，呢個阿伯咧原來係一個73歲嘅楊伯嚟嘅。嗱，呢個楊伯咧本身咧就係一個雲吞店嘅一個雲吞攤主咧，叫做佢哋雲吞鋪嘅。諗下其實發生嘅地點就發生喺新加坡嘅東海岸，咁啊其中一間廣場嘅茶餐廳。咁啊發生嘅地點咧就唔係呢一個73歲嘅阿伯嘅鋪頭，佢係喺同一間商場嘅樓上樓下啦。咁啊佢只不過咧，其實案發嘅時候咧，佢只不過係想上嚟咧就買杯咖啡飲。咁啊，行過嘅時候見到個小妹妹可愛咧，先至係下意識咁樣摸一摸。咁啊，當其時個女同個阿媽咧都即係阻止啊，見到佢講嘢。咁跟住呢一個女同40歲嘅父親啊，咁亦都馬上去到現場同個阿伯理論。咁但係因為其實我哋 CCTV 係聽唔到佢講乜嘅。咁啊喺理論期間咧，雙方發生拉扯。咁啊，呢一個女童嘅父親啊，將行動不便嘅楊伯咧，就一嘢推倒在地，咁啊力度咧都非常大嘅，可以見到。咁啊呢個阿伯咧當場咧就撞到隔離啲接台咧就係冧晒。係啦，嗱咁啊事發後啊點咧？事發後咧呢個楊伯咧就背部劇痛，咁啊經由家人咧帶去呢一個醫院啊照 X 光檢查。發現咧佢嘅背部骨骼受損，需要服用咧止痛藥同埋一個敷藥嘅膏啊，即係外服同埋內服都要。咁啊，其實本身呢個阿伯咧73歲年紀都好大啦，本身佢行動就唔係咁方便噶啦，因為佢嗰個腳啊腰啊係本身都有啲問題嘅，所以你見佢行路咧，佢平時行路都要撳住埲牆或者一啲台凳咧要借力嘅，係啦，咁啊都行得幾辛苦嘅，你見佢。咁啊呢件事咧，首先就事發之後咧，其實好多人睇到咧，雖然都有啲人話個阿伯咧，即係唔應該咁樣亂摸陌生人，特別係女仔嘅頭啦。咁啊，即係但係問題咧，就算係啊，有冇需要咁嚴重去對待一個阿伯咧？呢一個就係爭議點啦。嗱，我自己第一個感覺都係覺得呢個阿伯咧係有啲手多嘅。咁但係佢哋上一代嘅人咧就話呢個係習慣嚟啊嘛，即係當時喺農村啊咁上下啦，即係一啲長輩咧慣咗咁樣摸啲細路仔嘅頭嘅，係啦，即係一個覺得可愛就摸下，話呢一個係佢哋當年嘅習慣啦。咁雖然我哋呢個年代睇就有啲奇怪嘅，嗱咁但係我覺得咧，就算係嘅都冇理由咁大力推佢嘅，講真，罪不至死啊，係咪先？即係你話你話佢戀童咁，但係佢摸你個頭啫，講真，又唔係話一啲好私密嘅部位啦，叫做係咪先？咁即係我覺得有冇衰？即係如果我係佢老豆咧，鬧佢兩句係要嘅，俾我都會鬧嘅。咁但係你去到喐手呢個位咧就嚴重咗。係嘛？即係你覺得，如果你真係覺得佢有問題，你咪報警咯。講真係咪先？你咪 call 警察咯。但係你自己喐手嘅話咧，而家咧基本上都唔使審啦。呢單嘢咧係事後會點？我同大家講下啦。咁啊，即係事後傳媒就訪問翻呢個受傷嘅阿伯啦。
咁佢態度咧其實相當隨和嘅。佢就同傳媒表示自己咧就唔想俾麻煩人，亦都唔想搞大件事，咁所以佢本人嘅意向係唔打算追究嘅。佢就話啦，對方事後有揾過佢，即係嗰個女童嘅父親，就話想請飲茶賠罪，咁但係佢都拒絕咗。係啊，佢話唔需要啦，即係就希望可以如常咧翻雲吞麵檔嗰度工作啫。但係呢個阿伯嘅家屬咧就唔係咁認為啦，佢就唔同意嘅。係啊，佢哋表示憤怒啊，公開佢就話咧，即係如果對老人家嘅行為感到不滿，可以口頭警告，甚至報警處理，但絕對係唔應該私下使用暴力嘅。咁啊，直接推開個阿伯。咁啊，加上你推到去而家睇醫生咧，已經證實咗係骨骼受傷嘅啦，係啦，咁啊，即係有晒證據嘅啦。咁所以家屬咧就將呢段 CCTV 咧向警方報案，希望警方徹查，依法處理。咁啊，即係新加坡嘅法律我哋就唔係好清楚啦。咁但係即係如果呢單嘢成立嘅話咧，其實係一個刑事罪嚟。咁啊，就算呢個阿伯話唔告咧，咁警方都會告。咁當然，由於呢一個阿伯係本案嘅主要證人，其實如果呢個阿伯咧採取一個唔合作嘅態度，即係錄口供嘅時候，佢又係特登唔合作啊等等咧，咁其實政府要告都告唔入嘅。好老實講，即係雖然話刑事啫，係嘛咁啊，但係我哋繼續講啦。諗啊，新加坡警方咧就發表聲明啊，佢就話已經初步掌握咗呢一個40歲涉事嘅父親嘅身份，咁但係案件咧仲係調查中嘅。咁啊，如果以新加坡嘅法律嚟講咧，即係佢呢個係屬於一般傷害罪啦，係啊，即係根據呢個新加坡嘅刑法典啊，最高咧就可以判處3年監禁同埋5000嘅新加坡幣嘅罰款，即係可以兩者同時兼施啊。咁啊，或者係一個即係嚴重傷害罪啦。嗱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今次咧，楊伯咧係經過 X 光嘅證實咗，佢係骨骼受傷嘅，即係呢個係一個傷害罪啦，已經係嚇。根據呢個法律嘅定義下咧，最高嘅刑罰可以加到去5年嘅監禁，加埋罰款嘅，係嘛？咁啊，加上咧，即係有一個加重刑罰嘅因素，就係本身呢個阿伯已經係一個高齡嘅高齡人啦，即係73歲。咁啊，加上行動不便啊，咁你咁對一個老人咧，基本上呢個官咧可能會加重你刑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即係網民嘅意見都係分兩邊啦。頭先講咗啊，一邊就係覺得唔應該對一個70幾歲嘅阿伯，照行動不便嘅阿伯咁，即係喐手，即係佢嘅力度真係幾大嘅。其實講真，咁啊呢一個做法咧，本身咧，我覺得呢個父親就算係在理咧，都變到理虧嘅啦。即係即係另一邊人就話個阿伯就唔應該咁多手啦，即係有所謂嘅陌生人界線啦，我哋叫做，即係叫啲咩社交邊界咁上下啦，係啦，即係你始終摸人哋個仔摸人哋個女咧，都係一個唔係咁舒服，即係作為父母睇到唔係咁舒服嘅行為。咁我都覺得呢個阿伯有啲手多嘅，係啦，咁但係都係嗰句啦，佢就算手多咧，都冇理由要咁大力去推佢，真係要受到呢個嚴重嘅對待嘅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單嘢呢個父親基本上呢都走唔甩嘅啦。如果真係要告嘅話，咁啊，總之希望大家呢就第一就出街見到陌生人就唔好手多多。第一你又唔係阿伯㗎啦，我相信係咪先？你又唔係僆仔啦，即係你咁樣摸一摸人呢，後果非常嚴重啊！咁第二，就算你案中個父親啊父母咧，咁啊，就算你有不滿咧，你最多都係鬧佢幾句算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如果你咁樣自己喐手嘅話咧，反而咧變咗係你係傷人嗰個，你俾人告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希望大家謹慎啲啦。好啊，咁啊，今日分享呢單案件就嚟到呢度先啦，我哋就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